我哋要過嗰個橋。乜鬼執低個頭啊！執低係咪死咗一咁啊？乜關執低個頭乜事啊？而家我哋去亞馬遜河啊！乜鬼亞馬遜河啊？喺巴西㗎。小朋友都教我個小朋友。哇！好黑啊！哇！仲有冇燈嘅地方啊！亞馬遜河啊嘛！好啊！你瑞瑞你唔驚啊？唔使咁驚喎，瑞瑞。冇有啊大朋友啊，因為佢收聲啦！會唔會有隻嘢飛過嚟？已經好恐怖喎！千萬唔好嘈。右邊喺右邊。左右書同埋邊度啊？未見到啊！未見到。見到有啲閃閃地。點解而家會冇開個引擎嘅？因為嘈住人火從機嚇出嚟嘅。幾多點方向？幾多點方向？邊度啊？一點鐘，係咯，見到啦，見到啦。我見到前面正前面。前面好多啊！前面好多啊！前面好多。哇！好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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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而家有聖誕燈飾，feel 聖誕燈飾，聖誕燈飾。聖誕樹嗰啲少少嘅。係啊，閃啊閃啊，見唔見到啊？一個都發現唔到。喂，有兩隻色喎，好勁喎！一個熒光綠，一個熒光黃喎。哇！你咁都見到咁犀利？我見到啊！你唔係啊？用手機影咧，你會見到啲一閃一閃㗎啦。望住啲草草閃㗎。呢啲就係螢火蟲嚟嘅，有藍色嘅嘢，嗰藍色就係螢火蟲。唔係嚟㗎。呢度見到。係啊，哇！好多喎，連住哇！望住嗰啲草。見到啊！你有冇都見到？我見到啊！我見到少少。我要用手機先見到啊！見到啊！呢啲係二閃一。我嗰度咪有咯，嗰度嗰啲係咪啊？嗰度啊，嗰度。係咯，嗰啲咯。好靚喎，值回票價啊呢個。嗰隻係2閃1閃我冇啊，冇咪，我唔敢俾喎，大佬。影邊度啊？你個大鏡？睇咩啊？你而家唔好睇鏡頭啊！而家。我嘅影邊度啊？鏡度。我你啱到你有 YouTube 度。我睇下你啱唔啱我帶大家嚟睇一下。前面一樣。應該喺啲岸度船啊。哇！我哋係咪要掉頭㗎？係啊，應該一條路，你都唔見有，應該係單程路。一個圈，你都唔見有車有船去頭單段。冇船啊！